開始係嘛？好，非常好啊！嚟啦，我哋2025年啦，係嘛？今年9月29號，而家9點幾啦，接近10點啦。咁呢個係我哋香港專業戲劇人同盟嘅 YouTube Channel 嘅第一集嘅節目啊。咁點解我哋會搞呢個節目咧？咁當然就希望想俾多啲會員知道咧，我哋做緊啲乜嘢啦嚇。自我介紹先嚇，我係今屆25至27，我哋今年係咪25至27？係嘛？係啊係啊，25至27幹事會小弟係會長冼振東大家同事們介紹下自己先。好，大家好，我係 Pansy，係今年嘅其實唔係，我已經喺呢個劇盟幹事會咧，今年係第7年啦。咁就今年我係副會長同埋兼呢個財政啦，咁所以大家成日都會聽到我個名，同埋因為我追大家會費。大家好，我係 Pansy 黃建斌。好。好，我啦，Hello，我係 Ruby，第三年啦，係啦，即係連任啊，第3年就 join 呢個 ATPHK 啊，咁咩崗位我都唔記得咗自己咩崗位啊，我就負責寫下嘢啦，畫下嘢啦，提下大家呢樣嗰樣咁樣啦，就係咁樣啦，一個幹事。好，thank you Ruby。好，咁我係阿權，跟住阿權啦係啦，咁我係今年新加入嘅幹事啦，咁樣好高興認識大家啦，咁樣，咁我都唔記得個崗位啦，但係應該網頁有寫嘅，到時大家抄翻啦。網頁係咪有 update 我都唔知啊？知道呢個即係總之阿權應該就係我哋應用戲劇嘅代有 update，表網頁唔知。應用戲劇嘅代表好，跟住鐘少。好，大家好，我都係今年新加入嘅幹事啦。我嘅 post 應該係呢個專業發展嘅，係啦，咁樣咁就好高興認識大家。其實就如果講即係劇盟幹事會咧，小弟其實由劇盟成立咧開始就都做咗一輪幹事嘅。亦都我唔記得我做咗2屆啊，定1屆我都唔記得咗，真係太耐啦。我哋劇盟都差唔多成10年啦，係嘛？係啦，我好似做咗2屆副會長嘅嚇。咁咧就跟住就因為自己有好多嘢忙咁樣啦。好開心就今年可以繼續幫手啦。咁其實就我再幫翻手咧，就發現咧，哇，原來咧即係阿 Pansy 即係你留低即係一路幫緊手做咧，都真係做緊好多嘢。不過咧，如果呢個節目咧，大家即係覺得係即係好值得去即係我哋可能每2個禮拜都出一出咁樣話俾大家聽，我哋嘅工作嘅進度或者有啲咩可能大家想了解多啲我哋嘅即係而家諗住推出嘅一啲嘅嘢咧。咁我哋其實可能遲啲就會即係令到個節目會更加好啲啊！即係例如我哋整翻個可能 ATP 嘅 background 啦，又或者我哋即係好似人哋嗰啲節目咁整個 jingle 咁即係有個 jingle 開波咁因為希望我哋可以即係1個月有2條片同大家交代下我哋嘅工作進度。好，咁事不宜遲因為都我諗唔好話即係搞到個節目咁長啦咁我哋即係盡量都希望可以交代翻我哋而家嘅工作進度，同埋如果大家對於我哋而家做緊嘅嘢嘅，無論我哋嘅過程或者我哋做嘅時候，大家如果有啲咩嘅意見嘅話咧，咁睇完條片之後咧，就希望可以喺翻我哋嘅即係 Signal 嘅 group 啦，或者 WhatsApp group 啦，就可以俾翻啲comment 我哋啦咁第一件事咧就係我哋搞咗好耐，但係都希望可以即係盡快使晒郭志偉嗰啲錢嘅咁但係我哋都搞咗好耐，都未使得晒佢啲錢咁咧就郭志偉呢個嘅戲劇欣賞資助計劃咁咧呢樣嘢就好似係咪 Pansy 你跟開㗎？係啊，冇錯啊，有。好咁嗱，我諗最重要嘅就係講下我哋而家個情況同埋剩翻咁多錢，咁其實點算好咧？咁如果你話嗰件事其實可能係好簡單嘅啫，咁我哋可能就再次話俾大家聽。可以點樣去安排我哋嘅即係學生或者我哋遲啲我都屈個仔去即係快啲去睇下戲然之後寫下啲報告咁樣，其實就已經可以即係即係免費去欣賞我哋而家即係可能學裏面嘅一啲嘅演出咁樣。咁就Pansy 你講下，即係如果嗰件事我哋即係其實而家應該都係簡化咗個做法啫，令到我哋應該可以容易啲去即係攞到呢一個嘅優惠㗎係嘛？嗱，其實咧，我哋而家簡化咗個做法就好簡單，即係譬如大家可能而家咧都見到，我哋每季咧都會 list 咗可能10幾套戲出嚟，就俾大家去揀嘅。咁裏邊咧就有埋嗰個演出嘅基本資料啦，同埋學生嗰個票價嘅。咁同埋裏邊咧，我哋有個 Google Link，或者你可以填一張 form 啦，即係如果你係學校申請嘅話。
咁有啲而家揀法咧，就係佢可能唔係經學校申請嘅，即係譬如大專某啲嘅同學，或者一啲高中高年班嘅同學咧，佢哋想自己去睇，就唔係跟學校帶隊，咁佢哋都可以自己申請嘅。就咁，其實佢填咗嗰個 form， 跟住就交俾我哋。咁我哋知道有呢個 record 啦。咁佢哋睇完套戲，寫翻300字嘅觀後感，或者拍可能即係除文字之外，可能佢就咁拍自己1分鐘嘅 video 片，齋講個感受，交俾我哋咧，就其實就已經 OK 噶啦。我哋即刻就可以俾翻錢佢，即刻過數 PayMe 啊或者 FPS 咧，就可以俾翻錢噶啦。咁所以呢個好簡單嘅做法咧，就係除咗佢哋係經我哋嗰個 list 裏邊嘅戲之外咧，另一啲咧就係如果我哋個 list 裏邊我哋係冇嗰啲戲嘅，但係佢又可能睇到某一套戲，佢好想睇喎，都可以 apply 嘅。即係佢可以寫，譬如可能個 list 裏邊冇，佢有自己有套戲，佢好想睇，睇完之後咧，佢就向我哋申請。自己買咗飛，睇完寫埋報告，即係300字觀後感或者拍 video 片，咁樣同我哋申請都得嘅。咁所以係 both way 嘅。咁其實我哋呢個 program 咧，其實都已經進入尾聲㗎，因為其實都好多年㗎啦。即係如果大家知道，咁我哋進入尾聲個階段咧，其實我哋而家剩翻唔係好多錢嘅啫。因為有啲人咧已經係向我哋 apply 啦，有啲係睇咗戲，不過未交個觀後感嘅啫。可能最後剩翻最後呼籲啊，我哋得翻50張飛嘅啫，50張飛，所以可能係今季裏邊咧就已經完全完成咗噶啦，即係去到12月，我哋就會冇晒呢個 program 噶啦。咁我哋嚟緊10月咧都會再出多一次10月至到12月嘅戲嘅，咁大家密切留意10月至12月嘅戲，因為有啲劇團都向咗我哋申請12月嘅戲㗎啦，因為我哋上次去到11月嘅啫，咁我哋會做埋10至12月嘅戲，出埋最後一次，咁嗰次可能完晒嗰50張飛咧，咁我哋就冇㗎啦。除非可能我哋睇完今次呢個YouTube 嘅呼喚之後咧，有另外一啲贊助人 ，OK， 再可能 sponsor 呢個 program 嘅，咁我哋就會繼續再搞。大家可以都冇乜邊個夠阿郭志偉有錢㗎啦，其實，所以咧，我覺得即係會唔會都叫佢再嚟多一劑啊？定係喺呢度呼籲啊 Ray， 阿 Ray 係嘛？OK， 我依家咧就我哋搞掂呢條片之後咧，我親自 send 條片俾佢嚇，我哋好啊，即係為咗我哋我哋為咗下一代，我哋就嚟多幾季啊！唔好講咁多。因為我跟住非常好嗰啲觀後感同埋 send 嗰啲 feedback 俾阿 Ray 睇嘅，咁佢真係有睇嘅。佢好感動嘅，佢睇完之後係咩？佢睇完之後話俾你聽，好感動啊！咁要揾佢做訪問喎，咁樣感動個位喺邊度啊？跟住佢感動咗啦，咁就要再繼續推出，咁啊真係。啊，估唔到啲學生會寫咁多嘢，係啊，係嘛？300字啫，大佬，即係而家嗰啲，即係有啲可能，即係俾啲心機出 IG post 都有300字啦。係啊，好多係多過300字，寫得好詳細，寫得好多係寫得好好。咁我又補充兩句先，其實呢一啲感想咧，嗰啲選擇出嚟嘅某啲精選係全部放晒落去我哋嘅連刊入邊嘅。咁連刊喺 website 部分啦，因為好多啊嘛，其實係啦，揀選一啲。咁我舊年就負責編輯少少，最尾執整咧，我都覺得好感動喎。嗰5-6篇啊，係寫得幾唔錯啊！即係我就覺得，即係能夠讓同學仔可以增長知識，佢哋真係有少少反思。咁嗰件事件係好好嘅，多謝 Ray。好。不如咁啦，我估咧，我哋其實可以成件事咧，再做得即係再喺個栽培下一代嘅即係有質素嘅觀眾呢方面咧，我哋可以再做好啲，就係咧，會唔會我哋可能類似有一啲即係例如我亂咁噏啊，會唔會咧？中小咧就開一個班，即係嗰個班咧就係教人哋寫劇評嘅。咁咧即係如果我哋睇戲之餘咧，直情係話學埋點樣去寫劇評啊咁樣樣啦。話講嗰件事成個 package 出咁就即係更加可以即係做到呢個即係我哋專業培訓我哋嘅下一代專業嘅觀眾啊！咁呢個我哋再研究下，咁就最緊要就梗係金主啦，係咪？即係如果阿 Ray 覺得嗰件事係好感動嘅話，咁啊再成個 package 做咩去 sponsor 我哋，咁啊更好啦。好，咁啊下一個 item 咧就係一個
非常之即係令人哋好振奮嘅一個 sponsor 就係呢一個入台有飯食啊！咁咧入台有飯食呢件事咧，其實我入翻幹事會之後咧，我發覺真係大家真係好犀利，即係竟然可以揾到一個咁樣嘅 sponsor，即係無論嗰個後台嘅陣容或者即係台前幕後嘅陣容幾多人都好咧，咁都一樣啊！咁樣 sponsor 咧，其實嗰件事係非常之即係好吸引嘅。咁亦都因為有呢件事咧，我知道突然之間就吸引咗啲人做會員啊，即刻希望做會員就即刻入台有飯食啊咁樣樣。咁阿 Pansy 定阿 Ruby，你哋即係講下而家嗰個呢個 sponsor program 係點㗎？咁都係我。好啦，咁都係我講下啦。咁呢個 program 其實就係真係有人即係有演出啦，即刻入會啦，跟住即刻咧就入台有飯食啦。咁我哋都 post 咗一啲相出嚟，啲飯盒點樣安排啊？因為其實嗰個 program 係點樣嘅咧？就係如果你向我哋申請，你係我哋嘅會員啦，向我哋申請，咁我哋咧經咗 approve，咁你喺個場刊有鳴謝翻陳以興啦。嗰間飯店啦，同埋鳴謝翻我哋劇盟啦，有半版嘅陳以興嘅廣告喺個謝幕嘅時候多謝翻，咁我哋就已經係可以咧就俾到呢個入台有飯食，無論你幾多人，無論你幾多日都得，只要你 order 到，咁我哋就 pass 你個電話俾陳以興，你哋直接同佢哋聯繫，你要幾多飯盒，要幾多日。都冇問題嘅，只要你自己安排咗嗰個車隊即係 call 車咁樣去拎飯，佢會擺埋上車，你到時嘅時候咧就去翻架車度攞翻飯就搞掂㗎啦，就係咁簡單。喂，不如講下陳怡興其實喺邊度啊？因為都幾好食㗎，大家其實真係可以去支持下，唔係淨係即係攞呢個 sponsor，係喺我唔知嗰個我先去嘅，但係佢其實係屬於新蒲崗，淨係啟德啊，定係咁㗎？陳以興阿 Amanda 入咗嚟，其實喺新蒲崗裏邊嚟嘅，陳以興係啦，咁所以即係我記得都喺，因為我之前喺東蒲嗰度入台咧，咁行過應都好快，係好近都喺應該係新蒲崗嗰頭啊，係啊，喂，啲嘢真係幾好食，可以去支持下。冇錯，即係所以除咗入台有飯食之外咧，其實大家可以平時去陳以興度食飯嘅，有折扣嘅。好，我哋係啦，咁其實我哋咧，即係我都要交代翻咧，我哋其實係有9位幹事嘅，即係今年，即係呢一屆啦，非常之人強馬壯嘅，因為喺個憲章嗰度寫咗咧，其實幹事咧係可以5個至9個嘅。咁我哋其實上一屆係咪得5個啊？係嘛？得5個，係啊，係啦。咁我哋今屆就即係去到呢個 maximum 啦，即係9個啦。咁但係其實咧9個咧都有9個嘅。即係唔好處嘅就係咧，就永遠都即係得你難啲去實體約到開會啊，9個齊人嘅話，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好無論開會啊，甚至乎做一個咁樣嘅 YouTube channel 嘅節目，希望可以講翻我哋嘅工作咧。我估我哋都係真係會用 Zoom 去處理啦。我哋呢個節目咧，我哋啱啱就阿 Amanda 入咗嚟啦。咁我哋其實都介紹咗自己㗎啦。Amanda，你又介紹下自己先。Hi，大家好，我叫梁富儀，大家通常叫我 Amanda 嘅。大家介紹咗啲咩㗎？其實我係咩 post 咯，同埋做幾耐咯？係啊，講下。係副會長，做咗幾耐啊？做咗會員就由頭到依家都係會員㗎啦。咁咧就幹事咧，好似係第3屆啊，第3屆嘅幹事，係咪啊 Pansy？ 係啊，你同我一樣啊，7年啊。係啊，3屆啦。咁我平時嘅活動咧都係參與舞台嘅表演啦，教戲劇啦，都係我主要嘅工作範圍。咁大概係咁啦。我通常會做嘅負責喺幹事裏面嘅崗位咧，都係同各位會員聯絡啦，參加入會啊，或者同會員嘅會務有關嘅咧，咁我都會負責得比較多嘅。咁所以咧，大家有咩需要啊，任何嘢想聯絡我哋啊，咁你都可以揾我嘅。好，唔該阿 Amanda。咁咧，我哋嚟緊就都交代下啦。我哋係咪有一個之前關於保險啊，係嘛？保險嘅嗰個嘅片咧，係咪啊？法律短片啊？
嗰個其實我哋係咪都已經諗住會處理㗎？因為我哋已經出咗嗰個嗰條片叫性騷擾嗰條片啊嘛，係嘛？其實咧，我哋有3條片出咗關於法律嘅短片嘅，就關於第一個騷擾啦，第二個咧就係個 contract 關於合約嘅，第3個咧就係關於個編劇嘅，即係個劇本版權嘅問題嘅。咁我3條片咧就已經係出咗㗎啦。咁但係個3條片咧，其實每條片裏邊咧都會有可能有3個唔同嘅 topic 嘅。即係譬如合約可能係會有講你有冇簽合約啦，又或者係你如果冇簽合約會點樣啦，又或者可能係講銀碼啊諸如此類咁樣。咁可能咧嗰條片咧比較長少少嘅。咁我哋將會做一樣嘢咧，就係將個別每一個小嘅 item 咧，就將佢會再剪短啲。咁就大家可能第時 search 嘅時候咧，就會更加容易啲。如果我冇 contract，咁會要留意啲乜嘢？又或者如果我有 contract，可能係要留意啲乜嘢？又或者版權，如果我係集體創作，要留意啲乜嘢？又或者如果唔係集體創作，咁我可能又要留意啲乜嘢咁樣？即係我哋會再將佢再剪輯幾條再分支嘅小短片，俾大家容易啲去睇嘅。咁另一個咧就係我哋之前啱啱做咗一個性騷擾嘅講座嘅，咁裏邊咧其實都會我哋有個詳細個一個講座裏邊嘅一啲 highlight 咧，我哋都會可能係剪輯出嚟俾大家睇嘅。因為上次個講座裏邊包括有豬仔老師啦、大恩啦、Yoyo 啦、蒙傑啦，佢哋係幫手係主持咗成個嗰個講座，咁連埋性騷擾480嗰個主持人個社工啦，個專門人士咧就俾咗好多唔同嘅意見我哋嘅，咁所以Ruby 可能你都可以補充下，我哋之後會點樣做法？對，上次嗰個防治性騷擾嗰個工作坊咧，十分之詳細同埋好豐富啊，所以我哋會剪短輯，變做 highlight 幾條，咁令到嗰啲精髓咧就可以再俾翻一啲公眾再 review 下啦。咁我哋積極籌備下一次嘅講座。係啦，裏邊大約可能係講嗰啲咩咧？即係譬如話，可能喺排練過程你受到性騷擾，你可以點樣處理啦？又或者可能係有觀眾性騷擾演員嘅時候，可能會點樣處理啦？真係會有啲咁嘅情況嘅。咁我哋可能係唔同嘅 case by case，唔同嘅 topic 咧，都會將佢咁樣去剪輯，等大家咧會容易啲咁樣去睇嘅。好，咁嚟緊我哋仲會唔會再諗住去拍其他嘅短片咧？一啲可能關於一個即係專業發展嘅短片咧？咁可能就要大家可能俾啲意見啦，即係如果你哋可能想知多啲關於法律方面，有啲乜嘢嘅 item 或者 topic，我可能我係做開或者做到，或者我突然間可能係某啲 contract， 我唔知點樣去寫，或者可能係proposal 唔係係合約內容。某啲咩不可抗力嗰啲 terms， 我唔知應該點樣做嘅，你需要意見嘅，咁我哋都可能係根據我哋啲法律嘅Jessica 好好啦，大律師啦，佢都會可能解答到我哋呢啲問題。咁可能我哋會喺 YouTube 片裏邊咧就拍呢啲咁樣嘅內容俾大家知道點樣寫可能會好啲，或者教你哋點樣寫可能會好啲，有機會係會咁樣做，再做呢啲咁嘅短片嘅。好，咁跟住咧就我交代下一個即係本來咧應該上個禮拜做嘅一個訪問，因為咧就上個禮拜就打到10號風球啦，咁就 cancel 咗嗰個嘅訪問。咁嚟緊嗰個訪問咧就會係聽日做嘅。咁係咩訪問咧？就係劉慧卿咧就邀請我就上去佢嗰個民主黨嘅 YouTube channel， 嗰個民主黨嗰個 channel 叫做 ChatDP 啊，DP 即係應該係 Democracy Party 咁嘅意思啦。咁就佢本身有個節目嘅，咁我就有好多唔同嘅人就會上去就即係同劉慧卿即係其實傾下偈咁嘅啫，即係唔算話啲好荒謬嘅訪問。咁因為佢請我嘅原因係因為最近大家都即係知道Cancer 嗰件事啦嚇，咁唔單止佢自己喺佢自己嘅社交平台嗰度出 post 啦，即係佢仲接受過一啲嘅訪問。咁其實有好多傳都有跟進呢件事嘅。
咁我諗可能因為咁咧，就阿劉慧卿或者民主黨咧，佢哋就可能會覺得呢一個可能都係一個好值得討論嘅一個議題，就係關於我哋而家業界係咪真係有嗰個創作自由嘅限制咧？即係會唔會有一啲即係令到我哋其實好多嘅時候都即係喺創作上好多地方我哋都要好留意會唔會捉襟見肘啊？咁呢啲其實我諗而家嗰個情況係點咧？咁一啲即係行外人可能好似即係有啲即係呢啲可能政黨或者佢哋即係真係好想去討論呢啲社會事務嘅一啲咁樣嘅即係節目咧，就好想即係有啲咁樣嘅傾談啦嚇。咁而佢開頭係淨係請我嘅啫，咁但係後尾我都發現，如果佢請得我，咁我覺得即係我都可能係以即係劇盟嘅會長嘅身份去即係同佢哋去傾下，就係話其實而家嗰個業界，我哋其實會有啲咩嘅擔心咧，或者我哋會點樣睇而家嗰個即係創作自由啊，甚至乎而家好興一個 term 就係話會唔會有啲嘢都仍然係好擔心我哋業界嘅創作會有啲咩對抗啊，即係呢啲咧，其實都用一個咁樣嘅渠道去將嗰啲嘢講清講楚咧，我覺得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咁所以咧就聽日咧我就會去佢民主黨嗰個總部嗰度咧去做一個咁樣嘅訪談嘅錄影啊咁樣。咁據我所知咧，佢都會出呢個新聞稿嘅。咁所以咧就聽日咧可能就唔係淨係我同阿劉慧卿喺度傾偈咯，可能都會有一啲唔同嘅記者而可能嗰啲記者佢哋可能都有跟開阿 Cancer 嗰件事嘅。可能佢都會即係上埋嗰個節目嗰度咧，可能我哋完咗個錄影之後咧，都會有一啲嘅 interview 啊咁樣嚇。咁到時候個節目出咗嘅話，咁我當然都會即係同大家去分享啦。咁而我亦都希望可以把握住呢個機會咧，咁都即係可能講清楚，就係其實我哋業界都好希望可以即係搞清楚，其實我哋即係其實喺創作上面，我哋其實係有啲咩嘅擔心咧，好希望可以點樣去好地去令到政府知道我哋其實係要應該係點樣去創作啊咁樣嘅。咁呢啲其實我哋即係希望可以做得到呢樣嘢啦嚇。咁完咗個訪問之後，我會同大家去交代翻清楚多啲嘢。好，咁嚟緊咧，我哋有一啲比較大嘅動作咧，咁就係即係需要好似郭志偉呢啲咁嘅金主，咁當然我哋都會即係申請一啲可能各方面嘅funding啦。咁但係因為呢兩個 program 實在係幾大件事嘅，咁所以咧大家如果即係聽完之後都覺得嗰件事係好興奮啊，或者除咗可以俾意見我哋點做之外咧，都可以睇下究竟我哋點樣可以用揾到funding去即係處理到呢兩件事咧。咁第一件事咧，其實就係阿 Pansy 一早已經即係諗咗好耐啊，亦都即係有一個好好嘅 proposal 已經出咗嚟㗎啦，就係希望可以咧就為我哋自己業界嘅一啲嘅編劇咧搞一個嘅編劇嘅平台啊。咁其實有晒嗰個運作嘅情況會係點樣啊，或者嗰件事應該要點樣做㗎啦。咁都真係萬事俱備，最緊要就係即係如果有funding嘅話，嗰件事就去得咁滯㗎啦，已經係諗得非常之 detail 㗎 Pansy。咁Pansy 可以大約講講其實當然唔需要話講得太過 detail 嘅，因為我估因嗰個運作上啊，或者點樣可以啲編劇可以透過呢個平台，可能人哋有興趣用佢嘅劇本，咁究竟嗰個行政上嘅處理會係點樣樣啊？咁呢啲其實大家都知道，你寫個 proposal 寫得非常之好嘅。咁但係就嗰樣嘢，究竟嗰件事其實我哋點解想行呢件事咧？或者我哋點樣做咧？咁可能大約介紹下俾啲會員聽下。咁我哋即係如果嚟緊我哋希望可以揾到funding嘅話咧，我哋希望可以做得到呢件事咯。呢個係我哋第一件事嚇。咁 Pansy 你講下。嗱，其實點解有呢個 idea 咧？就源自於我哋有一年咧就去唔係有一年，因為舊年咧我哋去 APA 會定期做一啲 professional matters 嘅講座啦。咁舊年咧我哋就去咗同一班編劇嘅同學仔master 同master 嘅MFA 同 BFA 有啲唔同嘅同學啦，佢哋就傾緊係一個法律嘅意見嚟嘅。咁講關於編劇嘅版權。咁跟住後尾令到咧，我就會開始反思香港作為一個編劇咧，其實係好少有保障嘅。咁我就 refer 翻其實喺外國一啲嘅編劇，佢哋可以得到啲咩保障咧？咁我就記得翻因為有好多唔同嘅戲咧，其實你都可能，如果大家有聽過 Samuel French 呢間公司咧，
咁佢就係一間專門嘅公司咧，就收集好多唔同嘅劇本，就幫佢哋儲存嗰個版權作為一個平台。即當然啦 Sandwich French 而家係俾人收購咗喺另一間公司啦，我唔講個名啦。咁佢會做嘅方法咧，就係佢將你哋嘅劇本咧，即係呢啲編劇嘅劇本就擺上佢個平台上高。咁就會將佢唔同嘅分門別類，就可能如果你想揾一啲劇本，可能係8個人做嘅，咁你咪跟8個人嘅 category 去揾嗰啲劇本咯，或者你跟嗰啲編劇嘅名，我想揾邊個人嘅劇本咧，去睇又好，去做又好咧，咁亦都可以跟個編劇嘅名。又或者如果我係要 musical，唔同類型嘅劇都得嘅，即係譬如可能佢係分咗唔同嘅 category 嘅 musical 正劇悲劇唔同類型嘅劇本，佢都可能咁去分。咁我哋而家想做翻咧，即係類似呢種咁樣嘅劇本嘅平台俾到大家。咁個目標係咩咧？其實第一就係你放咗個劇本喺我個平台上高咧，第一你嗰個版權嘅保障係會得到保障先啦，即係認證咗呢個係你個劇本，人哋唔會再可以抄襲或者係侵權啦。第二咧就係，如果我哋有呢個平台嘅話咧，其實呢個平台就可以幫你 promote 你個劇本俾更加多人知道。因為以我所知咧，其實有好多大專嘅學校啦，或者中學啦、小學啦，其實佢哋咧就算呢份係可能參加呢個學校戲劇節，佢哋想要個20分鐘嘅劇本或者30分鐘嘅劇本，佢哋揾唔到人寫劇本嘅，咁佢哋需要一啲編劇嘅。咁我哋咧，如果你將你嘅劇本或者將你個名擺上我哋個編劇平台嗰度嘅時候咧，佢哋要揾人，我想要寫一啲學校嘅劇本喎，或者我唔想要新寫嘅，我想現有劇本都得嘅。咁你咪喺呢個編劇平台度就可以揾到佢需要。我哋做可能一啲好簡單嘅 matching 嘅方法，又或者係一啲推介嘅方法，幫你個名，幫你呢個編劇去推廣俾唔同嘅人知道。無論喺香港或者海外嘅有需要嘅人都可以知道，香港嘅編劇咧其實係一定嘅質素嘅。咁呢個就係我初初諗成個 idea 嗰個模式個方法嚟嘅。咁裏邊詳細運作當然係我哋一路行落去啦。我哋點樣嘅幫你點樣上架你個劇本嘅上架啦，或者可能我哋收你幾版紙嘅一啲嘅sample 可以俾得人哋睇啊，好簡單嘅一啲嘅運作程序，只要你係我哋劇盟嘅會員，你就有機會可以咁樣去到上架噶啦。咁令到大家人哋可以認識到你，亦都可以保障到你個劇本嘅版權問題嘅。咁大家可以繼續。好，另外第二單大嘢咧，就呢單大嘢，其實我哋就真係乜嘢都未去即係諗點樣做嘅，但係真係好大嘅，因為我哋有少少想咧，即係可以做翻，即係好似曾經做得個規模好大，亦都栽培咗好多即係戲劇人啦，即係進入一個專業嘅世界添嘅嚇，甚至乎可能入 APA 或者入行咁樣，就係匯演啦嚇。咁劇協嘅匯演咧，就之前就即係搞咗好多年啦，亦都係一個真係孕育咗好多唔同嘅人可以即係進入呢個專業嘅戲劇嘅行業啦嚇。咁我哋都好希望可以即係做翻一件咁樣嘅事。咁但係即係因為嗰件事就太大啦，大到咧係即係當然我哋要諗點樣運作咧，都實會做到嘅。咁但係最重要嘅就係我哋就需要有 funding 啦，當然。咁我哋就會即係可能積極去諗一諗嗰件事點做，睇下可唔可以申請到一啲可能 project grant 啦，或者一啲其他嘅 funding 啦嚇。咁希望可以即係重啟翻一件咁樣嘅事咯嚇。咁因為都真係我哋即係講起我哋都興奮，因為即係劇協其實即係起碼我啦 Pansy 啦嚇，咁我唔知道即係其他嘅同事有冇都參與過嚇。咁我哋都係即係有參與過個匯演啦，覺得即係匯演係真係唔單止係嗰個匯演本身係即係俾多個平台我哋之外咧，都真係識咗好多人，而嗰啲人全部而家大家都係喺個行業裏面㗎。咁係一個即係可能係即係 APA 當然係 train 一啲專業嘅戲劇人啦。咁但係其實匯演都真係可以俾多個平台去俾一啲即係有興趣嘅
去發揮佢哋自己嘅天分嘅。咁所以其實呢個係一個好有意思嘅 project 啦。咁我哋好希望可以即係如果我哋即係諗得清楚嗰啲嘢，寫得好啲嘅 proposal 嘅話咧，就會揾到呢啲嘅 funding 啦。咁如果大家即係都可能睇完呢個節目，都可能你哋之前自己玩個匯演，覺得哇，如果再搞匯演，我都興趣幫手喎。咁你都可以同我哋講，咁我哋即係睇下可唔可以去快啲可以成事啦嚇。係補充一下啦，即係點解我哋有呢個 concept 先啦？因為其實我哋而家知道咧，如果你真係可能要自己 book 場，又或者要搞個演出咧。one man band 或者係即係單獨演個團去咁樣搞咧，其實係比較難嘅。咁所以即係而家 Freddy 都搞啊，而家 Freddy 搞啊。唔係咁，但係 JCC 都可能係冇資助啦嘛。咁所以可能大家喺 book 場方面啊，你哋係需要人哋 support 嘅。即係我哋覺得劇盟係喺個劇界裏邊，可能都想推動翻多少少唔同人嘅百花盛放嗰個嘅戲劇演出，多啲咁啊，俾一啲新嘅朋友。尤其是可能有啲APA 新嘅畢業嘅朋友啦，嘅一啲嘅演出機會，佢可能我得幾個同學仔，我都想搞個演出，但係我冇一個團喎，因為要搞一個團又好複雜啦。搞一個團之後，你仲要開一個銀行戶口，亦都係一個好複雜嘅事啦。咁但係佢又好想搞 show 喎，咁樣佢有啲唔同嘅 idea。咁我哋出咗呢個咁樣嘅匯演，唔一定叫匯演，可能叫 fringe 啦，好似 Edinburgh 嘅愛丁堡一啲嘅藝術節咁樣嘅方法。我哋可能係將嗰件事咧係放大佢，令到百花齊放，唔同人都有咁樣嘅演出機會。咁啊，劇盟只係做一個中間人，做一啲嘅 admin，譬如可能我哋統一幫你哋做一啲嘅宣傳啦，幫你哋做一啲嘅technical 嘅 support 啦 ，dramaturgy 嘅戲劇構作嘅意見啦，咁嘅編劇嘅意見啦，俾到好多唔同嘅新嘅朋友仔。佢哋可以做到演出嘅，咁呢個先係令到個劇壇再開花嘅一個嘅方法嚟嘅。咁所以好希望大家去支持呢個 program 啦。我哋咁樣去搞嘅時候咧，咁當然金主都緊要嘅，我哋會照寫 proposal。咁但係如果有其他嘅唔同嘅 sponsor 可以幫到手，唔一定係錢嘅問題嘅，人力我哋都緊要嘅。即係如果你可以幫到手，頭先我哋講以上唔同嘅人力資源嘅幫助。亦都歡迎大家一齊去參與呢個 program 嘅。好，咁另外就都真係要攞多啲大家嘅意見嘅，因為咧雖然編劇平台同埋匯演即係呢兩個大 project， 如果真係我哋有足夠嘅即係 funding去處理嘅話咧，都已經係好大件事啦。咁但係作為一個專業嘅學會咧，或者即係我哋之前都有講啦，為咗個專業發展咧，咁其實咧我哋都應該要再諗下啲大師班嘅嚇。咁但係上次嗰個嘅音樂劇嘅大師班咧，咁就因為即係唔係話真係收到好多嘅 application 啦，咁所以我哋就即係搞唔成。咁但係我哋即係維持個專業發展咧，其實我哋就應該要再 keep 住去諗有啲咩嘅大師班可以搞嘅。咁可能就調翻轉啦，即係如果你話我哋覺得佢話嗰個哇係一個大師啊，咁我哋就不如搞啦。咁但係到頭來，如果大家都覺得咦暫時冇乜需要喎，又或者可能哇呢個真係大師嚟㗎，真係比較貴喎，咁就冇即係冇參加嘅話咧，咁我哋就即係有少少可能喺行政上面就可能有啲即係覺得咦好似都白費心機喎咁。所以其實就應該咧要大家啲會員咧即係俾多啲意見我哋話啊，如果有啲咩嘅大師班你哋真係好有興趣嘅，咁我哋其實都應該就要攞多啲即係大家嘅 feedback。咁如果個 feedback 咧即係大家發覺咦呢個大師嚟教呢一類嘅嘢，大家真係好有興趣嘅話咧，嗰個開得成班嘅機會係大嘅話咧，咁我哋就覺得嗰樣嘢做起上嚟咧，我哋就覺得就算嗰個 logistic 好麻煩啦，或者好多嘢要做都好啦，都唔緊要嘅，因為嗰樣嘢真係會開得成啊嘛，咁亦都係對大家嘅專業發展好有幫助。咁所以大家就要俾多啲意見，即係唔係話我哋覺得要咁樣開，咁但係如果開咗之後大家係冇乜興趣嘅話咧，咁要取消咧就唔係咁好啦。咁所以就我估大家可以俾多啲意見啦。咁當然如果大家都咩特別大嘅意見嘅話，咁我哋就將我哋嘅精力咧就擺喺呢個編劇平台同埋匯演啦。咁就變咗因為如果你話搞埋大師班嘅就真係好大件事啊，即係9個人都做唔切啊啲嘢。咁所以就係咯，咁大家可以睇完條片之後
去俾翻多啲意見我哋啦嚇。咁同埋最重要嘅就係我哋嚟緊咧都會不停咁樣去呼籲大家即係續會㗎。即係如果有啲仲未續會嘅話，我就會將呢條片咧就 send 俾嗰啲未續會嗰啲，就話俾大家聽嗱，我哋而家做緊呢啲嘢嚇。咁如果你即係都繼續係認同我哋做呢啲嘢係啱嘅話咧，或者都好想去繼續去即係撐住我哋呢個會嘅話咧，咁就請大家續會啦。咁嚟緊我哋又有嗰啲入台有飯食嗰啲咧，就應該會吸納到好多嘅會員翻嚟嘅。咁啊，希望即係呢個咧，其實不嬲劇盟之前嗰啲元老咧，大家都成日有句説話嘅，就係話我哋一定要有足夠嘅會員嘅數量，唔係淨係放嗰個會費㗎嚇，因為嗰個會員嘅數量嗰個鋪夠大咧，我哋先至會係有一個業界嘅代表性啦。咁我哋無論係申請分定又好，或者我哋搞啲咩都好啦，咁其實都先至係可以促進到個業界嘅專業發展咯嚇。咁希望大家可以即係繼續支持我哋啦嚇。咁就差唔多啦。咁有冇同事們有冇補充？冇啊，大家冇嘅話咧，咁我哋續會係啦，做會嚇，我會 send 條片啊，大家續會㗎啦。OK，好，咁我哋咧就今日第一集，我哋就交代翻我哋即係做緊啲乜嘢啦。咁啊，希望可以大家咧繼續支持我哋劇盟啊。好，咁我哋就下一集再見，拜拜。拜。拜。